今日咧係好開心嘅日子，係我哋小組長按立禮。今日咧係有27位小組長要按立，有11位係弟兄，16位係姊妹嚟嘅。Today we 當中咧 ordained 有2個係同 27工， cell leaders, and then we have 2 co-workers ordained today as well, 仲有2對夫妻， and 2 couples. 所以非常開心， So 俾 we 啲掌 are 聲佢 so 哋。 pleased to see them. 咁咧成為小組長咧都係要經過好多個階段嘅。 So you have to go through many phases to become a cell leader. 佢哋咧要被牧養啦，委身喺教會啦， They are being discipled. They are committed to our church. 仲有咧佢哋要上一啲唔同嘅課程啦， They also have a lot of courses to attend. 又要成為611嘅會友。 They are also 611members. 有啲咩課程要讀咧？ So what courses do they need to attend? 苗圃百福、長大成熟、 We have 天國 soldiers, 精兵， sprouts as well as soldiers, 仲有咧唔少得嘅就係小組長初階。 and also cell leader beginning course. 跟住咧佢哋自己要獨立開組2個月，有3個穩定嘅小組員。 They have 3 stable cell members for 2 months. 佢哋亦都願意委身喺神土嘅裏 They're 面。 committed to morning devotion. 更重要咧就係佢哋嘅小組長同埋佢哋嘅族長咧，都覺得佢哋好成熟、好委身，就推薦佢哋按立 They're 啦。 highly recommended by their own cell leader as well as their MG leaders. 好，事不宜遲，我首先咧就邀請呢27位準小組長咧嚟到台前。好，首先咧就係苗苗體系嘅陳少娟、李英、張靜、邱玉珠同埋胡天豪咧係夫妻嚟嘅，係建聖體系嘅。玉珠咧係我哋嘅義工招待隊長嚟嘅，俾啲掌聲佢啊！我哋今日有4位招待嘅義工咧去按立嘅，好開心啊！跟住咧就係建聖牧師體系嘅張瑞仁，係我哋嘅同工 Martin， 哇，歡呼聲肯定好大啊！跟住係紀榮鎮嘅郭尚明，易進族系嘅黃子聰，樹人族系嘅麥日騰係我哋嘅同工 Anthony， 跟住係張錦豪，佩玲族系嘅林彩芳，吳響雲，文文族系嘅劉靜梅，都係我哋嘅招待義工嚟嘅，俾啲掌聲佢。跟住接住咧就係 Samuel 族系嘅馮景聰、周奕堅，好多 fans 啊佢嗰度。跟住德華族系嘅呂子瑩、卓慧萍，許正族系嘅鄭嘉麗 ，Carrie 又係我哋嘅招待隊長嚟嘅。貼心族系嘅阮佩琪、裘振威係夫妻嚟嘅，俾啲掌聲佢哋一齊按立，今日好開心。Leanne 族系嘅黃雅麗、Chris 族系嘅鄧偉文，跟住 Ruby 族系嘅關明欣，仲有 Lorena Carino、Jeline、Leanne， 跟住咧就係鄧永琪。仲有巴素族系嘅羅君偉，亦都係我哋嘅同工嘅先生，我哋感謝神，好開心啊，係咪啊？跟住緊張時刻到咯喎，我哋咧邀請牧師師母咧去同我哋嘅準小組長傾下偈，傾下偈真係唔使緊張，係了解多啲啫，互相認識。以前就係話考問係咪考問？而家係傾偈啫，輕鬆好多係咪啊？我想問下咧，各位小組長，你嚟咗611超過10年嘅，你舉手，10年，舉高啲啊！我想數下，1、2、3、4、5、6、7、8，哦，喺5年之下嘅嚟611唔超過5年。嚟611唔超過3年。哦，哇！你嚟咗幾耐啊？啱啱3年，
13啊！哎呀，我頭先，呢個搞錯咗。到母親節咧就到母親節3年，哇！呢一位咧，你係咪啊？未？差唔多2年，哇！真係好開心，有短到唔夠2年，有10年以上嘅嚇。我喺呢度咧都恭喜大家，即係你進入呢一個鼓勵人人都起嚟做小組長嘅教會生命樹大家庭。咁我好想咧喺度問一問大家，就係點解我哋鼓勵人人都起嚟做小組長呢？呢個冇咩係傾偈嚟嘅咋，唔係考試，係傾偈。有冇人想回應下師母嘅問題啊？好啊！係咧，我聽聞咧，神係使用願意嘅人，唔係使用得嘅人，所以我哋希望人人都願意起嚟服侍神。俾啲掌聲佢，非常好。好啊，願意就可以噶啦，真嘅。係，仲有冇人啊？嗰邊。因為我哋而家好似生命樹嘅家庭咁樣啦，生命樹佢就係會一代傳一代咁落去咯。咁所以我覺得係所以要每一個人都要成為小組長，去將生命樹嘅水流去開枝散葉咁散落去咯。係，多謝呢位弟兄。好，仲有冇啊？嚟啦，主動嚟。莊稼嘅係多，但係工人係少，所以我哋要起嚟牧養。呢個好有被呼召、被差遣嘅感覺嚇。嚟，係好。傳承啦，我覺得係即傳承係你覺得好嘅嘢，嗰份嘅愛，你就好想讓其他人都經歷到，就好似父母同仔女或者最親嘅朋友另外一半一樣。係。好啊，多謝你，一騰。回應主耶穌嘅愛，我去牧養佢嘅羊，同埋我哋係間牧養嘅教會，我哋牧養係重要嘅。哇！多謝啊 Anthony 啊，嚟俾阿 Silver。我覺得係因為我覺得傳承都好啱嘅，同埋除咗我哋係要成為生命樹之後，我哋都要去遍植生命樹咯。所以人人都要起嚟成為小組長，成為生命樹。好啊，嚟 Billy。我覺得係喺主內嘅弟兄姊妹可以互相連結嘅一個嘅機會咯，更加深層、更加嘅深入嘅去互相去認識、了解，同埋喺佢大家嘅生命入邊互相去同行咯。係，好，俾啲掌聲大家好唔好啊？咁咧就我覺得Anthony 咧頭先答咧係其實係呢個神對我哋都係主嘅羊嚟嘅，係咪啊？每一隻都係主嘅羊。其實咧神咧牧養我哋咧，其實有一日佢都希望我哋起嚟成為一個牧羊人，亦都係牧養餵養佢交付俾我哋嘅小羊。呢個其實係我哋回應神嘅愛，其實係一個愛嘅回應嚟嘅。今日點解我哋會起嚟做小組長呢？唔係我哋得，講得啱，唔係我哋得，係我哋願意。
亦都係我哋對神嘅愛嘅回應。我諗呢一個係最重要。今日係因為神愛我哋，所以我哋願意起嚟回應神嘅愛，去牧養神家裏邊嘅羊，就係咁簡單。咁當然，當我哋起嚟牧養嘅時候呢，其實有好多好多，好似我哋要付出，其實係我哋得益，係我哋得益，因為我哋會成長。我哋好似被牧養嘅時候，我哋就係嗰隻等住被餵嘅羊。但係當我哋起嚟做小組長呢，我哋就起嚟點樣啊？餵嗰啲嘅小小嘅羊。咁我覺得呢一個呢，當你去餵嘅時候，好似作爸爸媽媽，你嘅身量就唔一樣噶啦。冇嘢可以叫我哋嘅身量成長。當然大家可以去讀好多裝備課程啊，讀呢樣啊嗰樣，但係最能夠讓我哋生命長大咧，其實就係起嚟點樣啊？牧養於我哋嘅生命係最大嘅益處。阿們，祝福大家，讓你哋嘅生命全部都成長，得益處作爸爸媽媽。阿們，哈利路亞。好，我哋多謝師母。我同大家傾偈，我都繼續同大家傾下偈啦。Okay, I see Rowena, yeah, and Lawrence Maid. Okay, very good and happy to see you here to be ordained as our cell group leader. 我哋俾掌聲啊 Rowena， and Lawrence 梗係待得你好好啦。OK， 大家都唔笑嘅嚇。OK， first of all, thank you for serving us when we visit Anne and Lawrence. Thank you. 好啊，我要問大家個問題啦。And I ask Rowena, do you know the color of our cell group leaders' plate? What color is it? Yes, it's blue color. 俾啲掌聲啊 Rowena 啦。And can you tell us why we choose the color blue and not red or yellow or green? Why the color is blue? It's blue. It means you have the. It means you follow God's way, and it's because. Ruby 幫佢翻譯下。Yeah. Because the heavenly color and serve God. OK， 好啊，阿 Ruby 答嘅係咪？佢答㗎。啱嘅 ，I can understand. Yeah, it's a call. OK， 好啊，好。OK， 咁我又問下，the one next to Rowena, what's your name? Jolene. Jane. OK. Then why we use, this is a call, OK, and we use the color blue. Why, as a cell group leader, is a calling from God? Anywhere in the Bible, you can see this. 點解呢個屬天嘅服侍係從神而嚟？點解係藍色？ I know you are smart. You can answer. 聖經有冇咁樣提呢？ It's because of the blue is the sky, is the heaven color. Yes. And it can find it in Matthew 8. 28. Sorry. Matthew 28. Yeah. 馬太福音28章。Okay. 呢個係屬天嘅。 The scripture there is the commandment, the big commandment, you know, from Jesus for us to pastor all the people. Okay.
OK，thank you，bless you。點解我問呢個問題咧？因為我哋係君尊嘅祭司啊嘛，係咪啊？所以我哋嘅顏色咧係藍色嘅，祭司袍係藍色，所以佢係屬天嘅服侍嚟嘅，而唔係屬地嘅服侍。咁而我哋做小組長咧，我哋每個人都係祭司嚟嘅。你做祭司，你一定係領袖，所以你一定要帶小組，係咪？咁我奉耶穌嘅命祝福你哋每個人咧，唔單止你喺小組入邊，你係君尊嘅祭司，你係生命樹，喺屋企、喺職場、喺你嘅家族入邊，你都係被神興起，加成地嘅高處，成為萬有之首。願神祝福你，滿有從屬天而嚟嘅恩膏、恩賜、能力，同埋從神而嚟嘅愛，去服侍每一個人。阿們，好啦，多謝主啦，祝福你哋啦。間喺小組長迎新餐會咧，可以繼續傾偈嘅，感謝主。好，跟住咧，我哋一齊咧去有一個小組長按立宣言嘅。咁請各位小組長預備啦。好，我哋一齊去宣讀呢一個誓言。請。我願意支持並信服神在教會611靈糧堂所設立的權柄，相信教會是基督的身體，與基督一同作萬有之首。我願意按着神給我的恩典作組員的榜樣，帶頭行在光中，成為生命樹，牧養組員成為門徒，建立他們成為生命樹。我願意帶領小組，跟隨教會的方向，成就神給教會611的異象和託付。我願意擁抱611小組長的身份，遵守小組長指引。Amen。好，俾啲掌聲佢哋，已經正式成為611生命樹嘅小組長啦，耶！跟住落嚟呢，我想邀請咧喺呢27位小組長嘅上代嘅組長啦、族長啦，都出嚟去為佢哋帶名牌同埋恩膏佢哋。我請台前台下嘅咧行前兩步，行前兩步，讓到你嘅小組台上嘅 OK 係台上嘅 OK。係啦，讓到你嘅小組長可以喺你後面，喺你族長都喺你後面祝福你，將恩膏傳遞，亦都為你哋帶上名牌。係一個好開心嘅時刻。真係知道咧，佢哋嘅小組長，佢哋自己父係小組長咧，係用咗好多個愛去澆灌佢哋，好感動。每一個去為到佢嘅門徒去帶上呢一個小組長名牌嘅時候，知道係一個好感恩、好欣慰嘅時刻。弟兄姊妹咧，我哋都可以舉手祝福我哋呢一班嘅小組長。神咧，多謝你嘅揀選。主要我哋每一個咧都知道我哋唔係配得嘅，但係因為愛你嘅緣故，好想回應神你嘅愛。神讓我哋每一個咧去起嚟牧養。今天咧係呈現呢一個果子嘅日子，係神你得榮耀嘅日子，係每一個佢哋父系嘅小組長心裏面滿足嘅日子。神咧，求你嘅恩膏、你嘅信心、你嘅權柄，並且從屬天而嚟嗰一份嘅愛，能夠充充足足咁澆灌喺我哋每一個嘅小組長身上。主要讓佢哋嘅牧養係不費力嘅，係為父為母嘅，係生命樹嘅。
亦都祝福每一個佢哋唔單止自己起嚟做小組長，佢哋能夠興起門徒。有一天咧，佢哋喺台上高咧，係為到佢哋下低嘅門徒咧去按立。神你親自嘅嚟祝福，親自嘅嚟賜恩。跟住接住咧，我想請牧師師母咧，亦都去為我哋嘅小組長咧去恩膏佢哋，為佢哋抹油，將嗰一份嘅權柄恩膏傳遞落去。我哋在座嘅弟兄姊妹咧，亦都可以咧為到自己去禱告。如果你嘅心裏面咧，你都好想回應耶穌嘅愛，你喺呢刻咧，你同耶穌講：耶穌，我願意啊！耶穌，多謝你愛我，我好想有一日咧，我都要按立成為小組長，去牧養你嘅羊，去為到自己禱告。你開聲，神係聽見嘅；你渴慕嘅就得着，你願意就能夠。父系嘅小組長同埋族長，如果已經祝福恩膏完畢咧，亦都可以先就座嘅。陣間咧，我哋會有個大合照嘅。咁我知道咧，每一位嚟觀禮嘅親友啊、組員啊，都好想送花送禮物，係咪啊？但係因為咧，我哋時間關係咧，我哋唔會喺呢一個時段度送禮物嘅。陣間可以完咗崇拜之後咧，我哋再喺外面一齊去影相啊、送花送禮物。感謝神透過牧師師母親自去為佢哋抹油，將屬天同埋教會嘅權柄、恩賜、恩膏去分賜俾我哋每一位嘅小組長，我哋感恩。祝福每一位咧，都係成為好牧人，帶有能力嘅信心，
哈利路亞！我哋再一次將感恩、將掌聲歸俾我哋嘅神，亦都咧俾掌聲我哋27位嘅小組長。好，跟住咧我哋就係影大合照嘅時間。請大家咧前邊台下台上嘅都可以企埋少少，喺中間留一個位俾牧師師母，台下嘅喺中間留位俾牧師師母同埋 Ruby 牧師。係啦，我哋好似選港姐咁樣質質地係。好，心心。耶！感謝神，禮成。好，各位小組長可以就座啦。跟住落嚟呢，我哋就要將時間交俾我哋嘅神個藝人啦。